Hello Hello，歡迎各位 Unicorn 嚟到我嘅 channel，我係 Candice。今日呢條片咧想分享一下，如果有時光機嘅話，我會同當時仲學緊 ICT 嘅 Candice 講啲乜嘢呢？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分享下，我會同當時嘅自己講邊3樣嘢，可以令我當時更加有效咁樣去學 ICT concept，同埋行少啲嘅冤枉路嘅。我仲好記得咧，當時有個師兄去推介我睇呢個嘅 ICT channel 啦。佢話咧呢個 channel 都係教 SMC 㗎，咁我當時就抱住一個且都係教 SMC 嘅心態，都係 supply and demand 啊，都係講下啲 liquidity 啊，都唔會好難嘅啫。咁我就撳入去睇下啦。點知當我真係睇佢嘅 channel 嘅時候，我發現我真係太天真啦！唔知你啱啱開始接觸 ICT concepts 嘅時候，係咪同我有同一個諗法？一打開佢嘅 channel， 吓？唔係啊，全部片都要睇晒㗎，條片都個幾2個鐘㗎喎，唔計其他 playlist 啦，淨係2016、17有12個月，個個月都10幾條片，條片都成個鐘咁樣，要全部都睇晒㗎，仲未計佢有其他 playlist， 仲有啲咩2022啊、2023，跟住有 market maker 嘅 series， 應該好多嘢都重複嘅啫，唔使全部睇晒嘅。如果你同我當時嘅諗法都係一樣嘅話，留言話俾我知你睇過邊個 playlist， 同埋堅持到去邊度。咁當時嘅我呢，就係開2倍嘅速度去睇2016、17嘅，個半月呢，就睇晒2016同埋2017呢2個 playlist 嘅。之後呢，我就落場炒啦，完全都冇諗過點樣融會貫通咁樣用呢啲嘅 concepts 嘅。咁我見到 order block 啊嘛，咁咪入咯。有時見到 FVG 喎，咁咪又入咯。之後喺 Q zone 入邊見到有 liquidity grab， 跟住轉去1分鐘，仲要有 FVG， 咁仲唔係即刻入 ICT 講噶嘛？點解明明同一個位，其他嘅 ICT trader 係做升，但係我就喺嗰個位度做跌嘅？人哋明明賺錢噶喎，點解我係輸嘅？咁究竟問題出咗喺邊度呢？如果真係可以翻去以前啦，我會同自己講呢3樣嘢。第一就係唔再追求每一日睇幾多條片，睇幾多分鐘。我係一個好中意定目標嘅人啦，我成日都會同自己講，我每一日一定要睇3條片。但係有時 ICT 嘅片係2-3個鐘一條片噶嘛，咁所以如果要睇2-3條片嘅時候，我根本係吸收唔到，所以我就會係咁飛嚟睇啦。咁我就飛咗好多嘅重點，例如喺2016嘅 Month 1， 佢其實已經講咗價格係點樣可以睇佢嘅方向，佢嘅重點就喺頭幾條片度。但係我當時睇 Month 1嘅時候係抱住第1個月講嘅嘢都唔係咁重要嘅啫，係咁飛咁樣去睇，點知原來第1個月已經講咗好多重點。根本唔係喺度學習，只係為滿足自己可以達成目標嗰種感覺。如果真係可以問哆啦 A 夢借到時光機嘅話，我會搭時光機去同當時嘅 Candice 講：你唔使心急㗎，真係，你就算好快學完，你都唔會吸收到嘅。你都係要再慢慢睇多第2次、第3次、第4次、第5次、第6、7、8、9、10次，你先有機會會睇得明。我知道我個 channel 有90% 嘅 Unicorn 都係男士，唔知你哋有冇試過唔記得咗另一半講過嘅嘢，又或者唔記得咗一啲嘅紀念日呢？你知唔知點解你成日都唔記得啊？因為你冇用紙筆去記低。我一開始睇 ICT 嘅時候都有同樣嘅問題。我就淨係聽佢講，冇做任何嘅筆記，又或者係有聽佢講，有做筆記，但係只係一路睇片，一路一字不漏咁樣去打低佢講過嘅所有嘢。我亦都唔會重新再去睇呢一份嘅筆記。睇完片嘅時候，其實只係左耳入右耳出，都唔知自己學咗啲乜嘢，亦都唔知自己抄咗啲咩。只係知道自己嗰個過程入邊好似做咗好多嘢咁樣，好 productive， 打咗好多嘢，但係其實我完全乜嘢都冇吸收過，只係同喺度抄書冇分別。例如佢有啲片啦，會同你講，哦，你可以做呢啲嘅 exercise 啦，跟住做完先繼續睇下一條片。但我從來都唔會做嗰啲 exercise，因為我好想就咁快啲睇完佢啲片，快啲學識，咁樣就可以落場炒。所以第2樣我會同當時 Candice 講嘅嘢就係，真係唔使心急，你咁快睇完，
其實都係要從頭嚟過。成日都有人話 slow is fast， 喺學 ICT 嘅呢個路上，呢一句係真係好完全可以體會。當你慢慢俾時間佢去學習沉澱嘅時候，你會行得更加快更加遠。後尾當我重新再睇2016-17嘅時候，我已經冇呢個追求。當我慢慢睇慢慢學，我慢慢入到一個心流嘅境界。每睇完一條片之後，做完筆記，再用翻自己嘅文字寫翻出嚟。後尾亦都係點解你哋會見到有咁多嘅 ICT 片，咁多嘅筆記，呢啲就係我嘅 output。唔知有冇追開 ICT 嘅片嘅 Unicorn 都有發現 ICT 講嘢真係好零碎。呢條片度講少少，嗰條片度又講少少，總之就係冇一條片全部嘢講晒。所以第三樣我想同 Candice 講嘅嘢係，將每一個 concept 都開一個 folder， 每次 ICT 一講呢個 concept 嘅新資訊嘅時候，你就加落去，久而久之你就會有自己嘅一個 dictionary。當你做練習有啲咩問題嘅時候，就可以攞翻出嚟做 reference。例如一個 order block， 幾時用佢支針做 order block， 幾時用 body。如果係一個 bullish 嘅情況，有啲咩情況係唔需要用 down candles 做佢嘅 order block， 可以用 up candles 呢？一個 order block 穿咗啲咩位係應該要小心呢？點樣先知一個 order block 係咪高效呢？當你每次聽到呢啲嘅資訊嘅時候，寫低佢，咁你以後做練習嘅時候就會少咗好多嘅 hesitation。睇 ICT 嘅片真係要好有耐性。以前佢成日都話我之前有講過嘅喎，我成日都唔信佢。但係當你慢慢睇翻佢啲片嘅時候，原來佢真係有講過㗎，只不過係拆咗10條片嚟講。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做翻一個小總結啦。如果有如果嘅話，我唔會再追求完美，我會 focus 多啲喺我嘅學習過程同埋學習體驗度，就好似細個咁樣，成日都覺得友誼要永固，大個咗會發現有人陪你走過一段路，其實已經係一件好幸福嘅事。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留言話俾我知，如果你可以重新學 ICT 嘅話，你會同自己講啲乜嘢？我哋下條片再見。